So, it's like drugs. It's better than drugs. 大家好啊！又嚟到呢個小西灣嘅海濱公園，今日就同大家就由呢一度就一直就會沿住呢一條路去到石澳，唔講咁多啦，Go！呢度係叫做龍躍亭啊，起步冇幾耐就會到噶啦。呢度行完幾步樓梯，唔係好多樓梯嘅，跟住就有捉上去。呢度叫咩呢？叫龍躍徑，不過沿途要小心啲啊，有野豬啊！呢度我係 Mac Runner，Go！OK 啦，行到呢一個見到藍色嘅扶手樓梯，咁我哋可以 take 個 shortcut 由呢度上去，免除轉一個大彎，好快又到頂噶啦。OK， 繼續啦，上完個 shortcut，跟住就轉左，跟住之後一直就落去斜路落嘅，就可以去到黑角頭。不過而家揾緊條路點樣可以穿落去，去到先再影啦。OK， 嚟到呢個位置，嗰個欄杆咧就塗上咗黃色，寫住危險，切勿攀爬。但係其實我哋又要攀爬，就係由呢度直接可以落到去黑角頭啦。試下先，我哋就喺度攀爬落去，不過就小心啲啊！好多管啊，呢度。OK， careful。OK， 呢度攀爬落去。OK， 小心啲處理就冇問題㗎啦。OK， 我哋跨完欄，跟住就沿住呢條小小嘅越野路，可以落到去黑角頭啦。OK， 繼續落去先啦。OK， 跟住我哋就有啲都完整嘅樓級，可以直接一直落去噶啦。繼續落啦。OK， 話咁快，我哋又落到嚟啦。呢度就係香港嘅最東邊黑角頭。下邊就有個位置，就係一個打卡大電視，落去睇睇先。就係大電視，影俾大家睇睇先。OK， 低調啊，你好好先啊，今日真係太好陽光啦。對面有一架艇仔，入到嚟呢個碉堡大電視，又影俾大家睇下裏邊嘅情況。望返出邊就係好海洋啦，因為呢度就係香港島最東面嘅地方，一望無際。由另一個方向望翻個大電視，就係咁嘅樣噶啦。
度就係香港正東面黑角頭啦。哇！呢度你睇下嗰個懸崖峭壁幾險峻，俾大家睇睇。我哋又從另一個角度再望返黑角頭嗰個大電視，俾大家睇睇。去完個黑角頭，轉右上返條斜路，冇幾耐，我哋又可以到返呢條索級嘅藍色扶手欄杆，繼續向上走一段路仔，我哋就會喺左手邊見到一條樓梯，咁啊可以一直上啦，上到頂，唔係好高嘅個頂，跟住就可以落返去大浪灣沙灘。呢度有個涼亭俾人休息，涼亭隔離就係條都唔係好長嘅樓梯，慢慢上就好快就到㗎喇。指示牌指去馬塘坳大浪灣2公里，我哋就沿住呢條樓梯一直上。OK，let's go， 冇理由捉幾步㗎喇，真係好靚，藍天。我哋一直沿住呢條樓梯捉上去，沿住呢條樓梯捉上去，轉個彎就到㗎喇。又完咗條樓梯咯，咁啊就斜路。OK， 繼續努力，繼續啦，唔好俾佢停。見到個觀景台就知道我哋都差不多到咗頂啦。咁啊呢度可以去觀景台睇睇。觀景台望下個 view， 四面都係海、藍天。砵甸乍山觀景台，上完山就梗係落山啦。而家我哋就一直就落去大浪灣。OK， 又見到平路啦，跟住見到呢個路口位，咁啊就轉右手邊大浪灣。OK， 繼續 ，Let's go。OK， 冇幾耐，我哋又見到個路口左手邊，咁我哋就向左手邊呢度第一個路口。如果跟住個路口咧，就係港島徑嚟嘅，咁啊呢個路口1公里，咁啊可以去到大浪灣啦。呢條路都好簡單㗎，好舒服嘅，一直都係落樓梯啊，陣間都有個千級樓梯。OK， 繼續啊！又係欣賞下風景嘅時間，前面就係石澳嘅高級，我哋沿住呢條千級嘅樓梯一直落去，先落去大浪灣先啦，補一補級先，跟住就石澳。OK， 話咁快，我哋啊差唔多落到嚟呢一度啦，條路又唔同咗樣，跟住我哋就前面有個艇，落去睇睇先。差唔多我哋又到咗去大浪灣嘅啦。OK， 又到咗個艇啦。呢個艇就叫做大浪艇，係俾啲人可以喺度休息下先。繼續沿住個海岸線落樓梯，沙灘就大浪灣沙灘就越嚟越近啦，前面就係啦。OK， 繼續坐落去啦，差唔多到噶啦。到咗啊大浪灣，影一影下周圍嘅環境，俾大家睇下。呢度都有一條藍色嘅橋 Blue Bridge， 跟住要落去沙灘。Excuse me, ma'am.
到咗大浪灣呢個村嗰度，經過林記士多，直上我哋會途經港島徑一小段仔啦，其實唔係港島徑嚟嘅，港島徑喺嗰邊 H 唔記得咗幾多，不過 anyway 就沿住呢條路可以去到石澳嘅啦。見到可樂士多，右手邊就可以去港島徑大浪灣，係 H18啦。跟住左手邊咧就可以上去石澳，我哋就沿住左手邊一直上去石澳。港島徑 Hong Kong Trail， 港島徑全程45公里，大浪灣小巴站。停車場今日都唔算多人，停車場都唔 full。咁啊，我哋上到嚟停車場，咁啊前邊沿住馬路可以過去石澳。OK， 繼續係啦。沿住馬路邊一直跑，見到前邊有個回旋處位。繼續向前，咁我可以繼續一直去到石澳啦。左手邊就係石澳嘅高爾夫球會，右手邊就係條車路嚟嘅，小心啲得㗎啦。好，差唔多到㗎啦，回旋處就喺呢度啦。9號巴士。俾大家睇下少少啦，呢度就係石澳嘅歌級。哇！咁快，我哋就到咗石澳啦。呢個就係石澳嘅 bus terminals。今日啲啱啱架巴士走咗 ，anyway， 我哋留喺度一段時間啦，咁啊睇下欣賞下石澳周圍嘅環境。Lulu 林家園，石澳泰食泰國嘢，前邊張半記，左手邊我哋會入去石澳村參觀呢度睇睇啊！呢度就係呢條路可以入去石澳村，啲屋都幾靚，幾 colourful， 幾特別。盛昌飯店幾悠閒嘅呢度，大家可以欣賞下呢度啲各式其式嘅屋。唔同嘅款式都有，有舊嘅，有新嘅。嗱，呢啲咧就石嘅堆砌出嚟嘅。石澳村路呢度有一條斜路，我哋又可以輕輕鬆鬆咁樣可以捉上去啦。康喜花園呢度有一個好古色古香嘅 building， 唔知仲有冇人住嘅咧？叫咩話？睇睇先，叫石澳哦，呢度叫石澳山仔道啫，唔知叫咩名。又從另一個角度影俾大家睇睇，真係唔知有冇人住喎呢度。都可能好耐嘅喎，呢座嘢幾特別嘅。
另一個角度再望下呢一座 building， 前面就係石澳嘅藍橋啦。我哋快少少跑過去睇睇啊！呢度亦都係個石澳嘅打卡嘅位置，藍橋。今日幾好喎，今日冇乜人。天又靚。OK， 到咗藍橋，進入藍橋。條橋同個天橋天一色。睇下個天幾靚，潮退。日落黃昏嘅石澳，呢度就係石澳，好多唔同形狀嘅石壁。Fireflies in the